比賽亦都有無數嘅獎項㗎。不如我哋而家一齊睇翻佢哋而家嘅比賽啦。我哋見到其實咧4隊嘅龍舟隊咧，佢哋都係非常發出一個非常強勁嘅火花，因為我見到佢哋水花四濺喎。係啊，所以佢哋喺游水上咧又有火花又有水花，咁你見到佢哋咧嗰個力度咧好大力㗎，因為呢啲水花係咁飛上嚟啦，咁亦都睇到佢力量同速度嘅配合啊！係啊，咁其實咧，我見到首先跑出咧就係第一線讀嘅香港教育學院隊喎。其實果然係不負所望啊！其實佢哋都係有非常之真正嘅決心同毅力㗎喎。咁而家喺人哋咧第三次就插落去啦，第三個就插落去啦。感受到啊！再一次恭喜你哋男子人杯決賽嘅參賽隊伍。即係呢個參賽咧都係好。